今日仲係6月1號，頭先11點幾就喺 Windhoek 嗰度搭咗大概1個鐘頭機向南，咁嗰啲係細機，係得12個位，同埋行螺旋槳嗰啲呢，即係非洲好興嗰啲啊。咁而家啱啱 check in 咗間酒店，咁而家係4點15分左右，咁俾大家睇下呢個環境。係一片沙漠，乜都冇。咁呢間就係間酒店房啦。咁嗰度入邊玻璃就有冷氣啦。咁而家呢度有張床嘅，張床有碌嘅，咁佢你可以推出嚟呢個露天位度瞓。佢話可以夜晚睇住啲星星瞓，但係我應該唔會咁做啦。咁仲有上邊少少露台嘅，咁我唔想去住啦。